聖道家人同我弟兄姊妹，大家好。今日6月17號，我哋聽到馬可福音耶穌生平11章啦。尋日咧就講到耶穌咧啱啱入過一兩次耶路撒冷，仲講到咧佢入去嘅時候咧就見到無花果樹咧，就話唉，佢將來都唔使等啦，佢冇咩果實可以俾人用噶啦。咁啊，門徒聽咗未必明噶。咁然後耶穌咧就入去潔淨聖殿，就指出呢班人嘅即係貪圖利益，結果咧就制定咗好多不必要嘅框架，令到唔係任何人啊，不是任何人都可以咧入到去聖殿親近神、敬拜神、認識神。咁咧佢今次離開啦，入完去啦，離開啦。啊，你知道咧，耶穌唔會喺耶路撒冷城入邊住噶嘛，冇咁樣嘅宿位噶嘛。又見到無花果樹啦，咁耶穌今次咧直接就去咒詛呢個無花果樹先，係嘛？咁呢個上下文夾住嘅，大家要一齊聽先得嘅噃，即係最好聽翻琴日啦，或者未聽琴日嘅就要聽翻。咁我哋由20節開始聽起啦。早晨，他們從那裏經過，看見無花果樹連根都枯乾了。彼得想起耶穌的話來，就對他說：拉比，你看，你所詛咒的無花果樹已經枯乾了。耶穌回答：你們對神要有信心。我實在告訴你們，無論何人對這座山說：離開此地，投在海裏，他心裏若不疑惑，只信所說的必成，就為他實現。所以我告訴你們，凡你們禱告祈求的，無論是什麼，只要信你們已經得着了，就為你們實現。你們站着禱告的時候，若想起有人得罪你們，就該饒恕他，好讓你們在天上的父也饒恕你們的過犯。好啦，弟兄姊妹，咁呢度咧停一停，聽一聽先吓。入邊咧呢度有一個大家都好想要嘅，係嘛？嗱，一方面咧耶穌咧就即係講呢個無花果樹，即係講到耶路撒冷啊嗰班嘅宗教領袖權貴咧，佢哋嘅結局係即係冇好結局嘅，被神咒咗，因為佢哋根本都冇宣揚到神嗰種嘅愛同公義、公平，反而咧攔咗好多人去認識神啊嘛，係嘛？咁啊，彼得啊記得喎，係嘛？喂，拉比嗱，老師啊，上兩日特別解釋過呢個字啦。佢話拉比，你咒咗呢棵樹咧，嗰日講嗰棵真係枯萎咗啦。咁所以咧，耶穌就話你哋憑信心，無論求啲乜嘢咧，大山都可以即係移開嘅，係嘛？跌到海裏邊添，係嘛？咁當然一個誇張手法啦，係咪？另外就係無端端做乜要求個山跌落個海度咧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大家唔好咁試啊！如果我哋咁樣試，結果個山又唔跌落個海度咧，咁我哋就又覺得自己冇信心啊，定係覺得神唔聽自己禱告咧？呢啲係多餘無謂嘅，係嘛？佢就話無論你求什麼咧，只要有信心就得着啦。咁樣，咁我哋咪諗咯，哇！我要求架車啊，求等樓啊，求啲細路考第一啊，讀哈佛啊，哈佛唔好讀啊，讀耶魯啊，讀咩倫敦啊大學啊，係嘛？唔係啊，呢度唔係講，因為佢係圍繞住耶路撒冷嘅氣質啊。耶路撒冷應該有嘅氣質就係咩啊？作萬人禱告嘅殿啊！如果我哋為住呢一件事去禱告祈求，點會唔實現呢？所以耶穌跟住就講啊，你們禱告嘅時候一定要有寬恕啊，要有包容啊，要有愛啊，係嘛？佢講話邊個得罪咗你，你要寬恕佢添。如果你個人本身就唔係一種有愛有包容嘅人，你求乜嘢神都唔會聽你嘅，係嘛？所以黐住噶呢度係，所以講到尾咧，呢度係為緊教會嘅發展祈禱，為到教會入邊所有嘅信徒嘅生命祈禱。如果空有4埲牆嘅教會，但係入邊嘅人係唔追求，係唔熱心，係嘛？傳道人自己亦都即係放棄或者或者灰心，或者對傳神嘅道、教導神嘅道，都灰心啦咁樣，或者都冇辦法啦咁樣。咁個教會，你仲求啲乜嘢其他咧？係嘛？係咪我哋乜都唔做，淨係喺度求教會人多啲啦，人多啲啦，學生嚟信啦咁樣？唔係講呢樣啊，希望大家唔好搞錯咗，因為上下文係講緊耶路撒冷點解被咒詛，而新興起嘅
群體就係教會12門徒，佢哋應該要求自己比起耶路撒冷嘅宗教領袖更優越，更加貼近神，更加發揮到全福音嘅果效吓。嗱，講長咗啦，好肉緊啊，我都吓，好繼續聽落去。門又來到耶路撒冷，耶穌在聖殿裏行走的時候，祭司長、文士和長老進前來問他說：你仗着什麼權柄做這些事？給你權柄做這些事的是誰呢？耶穌對他們說：我要問你們一句話，你們回答我，我就告訴你們，我仗着什麼權柄做這些事。約翰的洗禮是從天上來的，還是從人間來的呢？你們回答我吧。他們彼此商議說：我們若說從天上來的，他會說：這樣你們為什麼不信他呢？但若說從人間來的，卻又怕眾人，因為大家認為約翰確是先知。於是他們回答耶穌：我們不知道。耶穌說：我也不告訴你們，我仗着什麼權柄做這些事。好啦，咁啊，耶穌好似拒絕佢哋咁係嘛？好，有班人你就問耶穌：你有咩權柄啊？你咁有咩咁把炮啊？咩咁叻啊？咁樣可以做咁多嘢啊？咁樣，當然第一就係耶穌做過嘅嘢咧，佢哋已經知啊。譬如佢醫病啊、趕鬼啊，係嘛？潔淨啊，係咪？教導聖經嘅能力啊，正確咁指出聖經嘅正解啊，咁樣佢哋都知。咁所以其實根本佢哋問係多餘，只不過咧嚟想捉耶穌嘅話柄係嘛？去捉拿耶穌咁樣。咁啊，耶穌咧最後就話啦吓，我唔答你哋啦咁樣。其實耶穌唔係唔答佢哋啊，因為佢哋根本就心知肚明，心知肚明。咁啊，中間咧耶穌咧就再用咗一個第三者嘅例子，嗰個叫施洗約翰。如果大家聽翻或者睇翻前面嘅經文咧，由第一章已經出現嘅啦，施洗約翰吓。咁如果唔記得咗，我依家好快簡單講下。其實施洗約翰係耶穌嘅表哥，佢亦都係個宗教領袖，係一個有愛、有公義、有包容嘅宗教領袖。但係佢比耶穌雖然佢比耶穌早出道啊，但係咧佢最後咧係死於希律王當時嘅宗教政治猶太人嘅一個領袖。咁耶穌就借用呢個施洗約翰佢嘅親戚表哥，就話呢一個宗教領袖你哋嘅眾所周知啦，係嘛？係嘛？佢做咗咁多嘢，你都知佢嘅權柄係從天上來啦，係嘛？你哋全部都知噶。咁結果你哋咪有得施洗約翰被殺，就證明呢班人根本佢哋就係邪惡，佢哋就係不公義嘅人，佢哋就係唔接受施洗約翰所講嘅神天父上帝。同樣今日耶穌嚟到，佢哋知道施洗約翰同耶穌係同出一轍嘅，咁佢哋換句話講，呢班人亦都係寧願耶穌好似施洗約翰咁死，都唔會跟隨耶穌啦。所以耶穌咧就借用呢一個咧，就指出佢哋內心嗰種黑暗面，係嘛？提出施洗約翰呢件事咧，佢哋就暗暗咧知道咧，佢哋內心咧嗰種嘅黑暗邪惡佢哋心知肚明啦。所以耶穌就我都唔需要答你啊，你哋依家入邊嗰種黑暗有幾多，嗰種邪惡有幾多，你自己知啦，咁樣係嘛？好冇？好咁啊！希望我哋有時讀經啊、祈禱或者聽到咧，都會內心咧有啲被指責嘅感覺噶喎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我哋唔緊要啊！我哋如果真係覺得自己有不足，係嘛？覺得自己有脾氣啊、有懶惰咧，回轉從頭嚟過，從頭嚟過係嘛？重新依靠就得噶啦，係嘛？總好過聖經好似呢班人咁樣冥頑不靈，死都要同神拗氣，同耶穌拗氣，係嘛？咁令到神傷心，令到神憤怒，對我哋有咩好處咧？係嘛？好，咁啊，今日停喺度啦，拜拜。